講起我自己先啦。今日嘅題目咧，覺得好正咯。咁我其實好多時間咧都係自己個人嘅。譬如我準備嘢食啦，喺我鋪頭啊，咁我都係自己嘅。咁我鋪頭而家我即係 one man band 嘅啫，除非有好多客人嗰時，我就會揾我大嫂幫手。咁咧我去買餸啊 contact 啲客啊，我去煮嘢食啊，都係我自己一個嘅。即係廚房啊，我又要做洗碗啊，又要做清潔啊，又要去煮嘢，又要同客人咧service 啲客人啊咁樣樣。但係係啦，雖然好似好 lonely，但係咧我係好開心嘅，即係我好享受咧我自己一個人去做好多嘢，我自己去行街啊，自己食飯啊，自己睇戲啊，自己旅行都得嘅，冇問題嘅，真係㗎。真係㗎，但係當然我見到譬如有啲一雙一對嗰啲咁啦咁我亦都係好開心啊見到佢哋，譬如阿 Ben 結婚啊，我都好祝福佢哋咁樣樣，即係好開心見到佢哋成雙成對。但係我覺得我唔 lonely 咯，因為我成日喺廚房啦，我而家我個組長啦 Sally 啦鼓勵我去靈修，因為我其實我好似我歪嘅基督徒，但係咧我又唔識得去聽神嘅話語啊或者咩嘢，佢就鼓勵我去，喂，你靈修啦，你聽詩歌啦，跟住我而家咧我一返到去公司咧我就會開詩歌嚟聽咯，一路做嘢一路聽咁樣樣，所以好開心嘅。但係上次好得意，點解我突然間會走咗咧？其實我預備喺度留到夜晚黑嘅，但我嗰日咧即係上一次啦，2月嗰陣時係咪？咁我朝頭早咧就去咗驗超聲波照肝嘅，咁咧我下晝咁我拉住個車仔嘅，咁啊搭緊 van 仔，後尾突然間醫院 call 我，將軍澳醫院，蘇淑英你而家要即刻入醫院喎，哦嚇咩事啊照到你個腎有水喎，咁我仲同佢講數，我唔係好驚入醫院㗎。我仲同佢講數，我唔得喎，我要去做嘢喎。我話你做乜嘢咁緊張啊？我話我幫教會做啲party 咁樣樣。如果冇咗我做唔掂㗎，即係冇晒嘢食，好唔掂係啦。咁咧我就同佢講數10點啦，我10點過嚟啦咁樣樣。咁佢話唔得喎，使唔使去揾個大啲嘅姑娘同我講話你真係要嚟醫院喎，唔係做乜醫生叫你嚟醫院啊咁樣樣。我話得，咁啊最遲幾時啊？佢話你最晏啊8點半啦，咁樣我即刻 set 好晒啲嘢之後就同佢講話我要走啦。即係我當時係唔敢講俾啲人聽話我入醫院，驚你擔心啦，人咩事啦。但係我就即係我呢樣嘢我好感恩，我好輕看嘅啫。我咪去醫院咯咁樣樣，跟住就入咗醫院咁樣樣就幫我 check 晒所有嘢，其實都係感恩㗎。如果我唔係早咗去照肝咧，咁樣樣我可能我要出年照咧，嗰時可能仲大鑊嘅咁樣樣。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去做手術嗰個情景啦。做手術我都係自己去嘅咋。我問佢使唔使家人陪啊？唔使人陪，因為其實我又好擔心佢擔心我咁其實我屋企人對我好好嘅。即係只要我一開聲咧，佢哋就會陪我去醫院嘅。但係你睇下我喺醫院咧，啲阿姐話我你好似去旅行咁嘅，係我喺度放假咁嘅咋，真係㗎！我真係拎埋晒 iPad 去咧玩㗎，我唔理㗎。我係唔係好擔憂喎？即係我覺得，如果上帝要召我返天家，咪召我返天家咯。咁如果佢要我去做一啲嘢，而要我要喺地上幫佢做多啲嘢，我唔介意嘅咁同埋咧，發覺咧，即係好似我好 lonely 咧，但係我其實有班客人啦，同埋朋友咧，都對我好好嘅。呢個咧就我近排去嘅啫。呢個係我一個客人嚟嘅，佢哋都係基督徒。後尾我同佢講話，點解你瘦咗嘅？我係瘦咗啲嘅，都係好事嚟嘅。我話俾你聽，我入咗醫院，佢即係講話，我係可以去探你嘅喎，可以照顧你嘅喎，我哋慣咗照顧人㗎咁樣樣，所以覺得咧 very alone 係啦，上帝真係好好嘅。即係其實我身邊，總之我肯出聲嘅咧，係好多人咧去飛奔去幫我照顧我，因為我就算喺法國讀書嗰時都係咧有好多人幫我嘅。即係只要你真係求咯，但係我都未識去去上帝求，但係我只會向地下啲人求，所以我都要學習咧去向上帝識，希望可以真係可以聽到神俾我嘅聲音係啲乜嘢嘢，指引係啲乜嘢嘢咯。所以
即係好感恩咧，即係有機會可以服侍大家，又可以俾大家知道我啲咩困難啊！而家我真係好困難嘅，我鋪頭係啦，因為而家都知啦，飲食業係好困難嘅，咁都希望大家為咗呢件事同我一齊祈禱，啲聖許啊，咁我哋可以繼續有 Fighting Cafe。多謝大家。